只要係有窗嘅地方都可以望到光嘅嚇。咁價錢咧亦都非常之平嚇。衞生大家睇翻非常之乾淨嘅，雖然係冇喺呢邊嚇，但係咧佢都會定期上嚟嘅上搞衞生。業主又裝咗空調嘅個窗簾呢啲佢都裝晒嘅，空調佢都裝埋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 Harvey， 歡迎收睇卓成頻道。嗱，今集同大家同樣嚟九龍灣呢邊睇套江景房99平方嘅一個中層嘅單位。咁同樣只要係有窗嘅地方都可以望到光嘅嚇。咁價錢咧亦都非常之平嚇，47萬8。咁呢個價錢咧喺同等嘅戶型嚟講嘅話咧，樓層同埋景觀嚟講嘅話咧，呢個單位咧係佔有優勢嘅。咁點樣嘅情況咧？我哋而家上實地睇睇咩情況先。嗱，咁依家我哋上到嚟單位呢度，嗱咁大家睇翻嗱九龍灣呢個99平方嘅一個3房嘅單位業主咧就保養得非常好，但係咧佢個地磚咧陣間我哋話翻俾大家知係有啲問題嘅嚇。咁佢燈係換咗嘅。咁我哋首先入嚟從入戶門呢度開始計啦。嗱講啦，嗱咁入戶鞋櫃同埋過嚟左手邊咧就會係一個廚房。嗱，雖然業主冇點翻我哋，但係佢每次翻嚟咧，佢都會將間屋搞得好乾淨啊，衞生大家睇翻非常之乾淨嘅。雖然係冇喺呢邊嚇，但係咧佢都會定期上嚟嘅上搞衞生，所以屋企咧就會比較保養得比較 OK 嘅，乾淨嘅。嗱，出嚟生活陽台擺洗衣機。嗱，生活陽台咧佢呢邊咧係可以係東南向個位置可以望到燕洲島嗰個光景嘅景觀嚟講嘅話都 OK 嚇，舒服嘅。咁我哋出嚟睇下個廳先。嗱，佢呢邊咧就係因為長期冇人住啦，咁呢個位置咧呢幾塊瓷磚咧一揦落去，全部都拱起咗嘅拱起咗，到時呢個再去修復翻佢咁我哋過嚟睇嘅時候小心啲，哎呀冇踩到佢，踩到容易爆咁呢邊咧就餐客廳係一個樹廳嘅傳統戶型啦。咁餐廳嘅位置同埋 sofa 嘅位置喺呢度客廳sofa 嘅位置，咁呢邊咧就因為佢托起咗所以大家現在睇嘅情況下咧，可能就會覺得呢度係有少少問題，但係呢度可以修復翻嘅咁出嚟陽台睇睇先。嗱，佢係一個中層嘅單位中層單位咁其實都 OK 嘅，望出去江景嗰度相比嚟講嘅話咧望樂園呢邊嘅一個單位咧好似呢套咁樣都非常之舒服噶啦，又有江景，又有樂園景睇又係中層咁天氣如果好啲嘅情況下咧，望出去都係好舒服嘅，山景江景可以望到晒咁我哋睇下房間過嚟呢邊睇睇房間咁3房2衛嘅一個設計首先睇翻個公衞先都好企理嘅一啲邋遢嘅塵跡都冇咁非常之企理搞得公共嘅衞生間咁過嚟呢邊睇下房間呢個係一個細房多功能房，跟翻生活陽台啦景觀好靚嘅，擺翻張米3床足夠位置可以用翻噶啦咁我哋睇翻第2間客房，客房同樣係可以擺到雙人床嘅，同埋預留翻衣櫃嘅位置同樣都係可以望到光嘅一樣可以望到光景。佢呢度咧基本上每間房都望得到光景㗎咁主人房大套間，我睇翻睇翻佢一個公共呢個係套廁嚟㗎啦。咁呢邊就休息區，飄窗係打咗嘅佢呢個係當時交標時候打咗飄窗㗎啦。咁米8床業主又裝咗空調嘅佢窗簾呢啲佢都裝晒嘅，空調佢都裝埋嘅但係冇住嘅，係冇翻嚟住嘅。咁主人房嘅光景跟翻陽台一樣。其實講景觀嘅話咧亦都非常之唔錯呢套咁樓層13樓咁價錢嘅情況下咧99點幾平方呢個單位價錢咧就47萬8相對同等嘅單位嚟講嘅話咧呢套單位嘅價錢咧都係 OK 嘅相對嚟講係性價比高嘅，因為我哋之前早2日拍過一套係3樓嘅3樓嗰套單位嘅價錢都差唔多啦，同呢度咁呢套咧又有光景，又係10幾樓睇大家對呢個單位感唔感興趣，同埋咧我哋到時都會同大家去對比翻西港門群啲3房嘅單位價錢差唔多嘅情況下你睇睇你會揀邊一度咁我哋今集就過嚟九龍灣同大家睇套江景房，有興趣嘅揾我哋攞資料我哋呢集就到呢度先，下集見。